發在埋邊啊！離手，埋啦，三六啊，落你啊！停個牌，停啦，先識五機嗰啲喎，莊家九寶，攞啊！走啦，好。買地，仲幾鋪啊？有落車啊，落車，咁住啊！買咯，係離手，一倒到，又係六啊，落尾啊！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擺定啦嘛，係啦，好，哇，搞錯啊！七啊，好啊，七，哎呀，搞錯啊！六都俾你講，好自住，哇，哎呀，走啦，咪喐，哦，原來你班友仔出老千啊，唔怪得啦，個三鋪牌都輸得咁巧。俾翻啲錢佢。咪喐，快啲追啊！大哥咩事啊？喂，嗰邊啊！睇住啊，滾水啊！乜你行到唔帶眼㗎？死靚仔，左頭左勢，追佢唔到啊！我就翻嚟揾你算賬啊！哇！我而家追去邊度啦？誒，唔好理咁多啦，我哋翻去揾條靚仔算賬啦。好。行開！死靚仔，你好嘢！冇翻兩道散手，點敢喺呢度撈啊？啊，居然窒我哋係嘛？打佢！睇到啊！喂，阿昌，咪喐！志偉哥，係你啊？阿昌，咩事啊？師兄冇嘢，頭先我想送外賣，點知係遇到呢幾條友仔，我行呢邊啊，佢又推我過嚟呢邊，又搞到我咧氹轉喎，都唔知點好，幾乎成啲撞都散晒啊！又會咁嘅？大晒巴喎！阿昌啊，翻嚟做生意啦。對唔住喎。朋友要當幾多啊？300個大洋啊？300個大洋，唔值咁多喎。唔值都要值噶啦。少爺，啱啊，你嚟搞掂佢啦。請問朋友有咩事啊？入得嚟當鋪，梗係嚟當嘢噶啦。少爺啊，佢攞呢隻爛鞋嚟當，要當300個大洋，直頭敲詐啦。喂，我有嘢拎嚟當噶，咩叫敲詐？當唔當啊？唔當。
有事慢慢講咧。得，你叫佢俾300個大洋我，你就乖乖地向我扣3個響頭，咁就乜都掂啦。冇所謂，要我扣3個響頭，我扣頭啊！死老坑啊！你嫌命長啊！好。死老坑啊！你好嘢，花魁都認得你啊！你因住嚟。師傅啊，佢使咩功夫㗎？佢嘅功夫好似係當年威震江湖有名嘅北螳螂陳彪啊！陳彪啊！10年前，你師叔同佢發生過誤會，我亦曾經同佢交過手。當時佢所使嘅功夫就係北螳螂啦。你到底係邊個？師啊，師兄！師兄啊！師兄啊，喺度點緊課啊？係你啊！阿炮，你失慌做乜嘢？冇嘢。冇嘢？你啲貨賣晒未啊？賣咗啦，賣晒咯。咁啲錢呢？喂，究竟發生咩事？就係發生咗事咧。發生咩事啊？嗰啲錢俾人搶晒啦。邊個咁沙膽？佢就係居然出我噱頭！老細啊，唔使咁勞氣啊！唔關你事，你扯啊！係。你有冇帶我躲？有啊，不過佢話識你係老鼠喎。邊個咁沙膽啊？嗰個人啊，頭髮長長，面紅紅，有個紅鼻哥嘅，大約係60零歲左右啦。我就係蘇乞兒啊！一定係佢。邊個啊，師兄？你唔識噶啦。師兄啊，其實我哋喺度做啲小生意，邊度揾到錢㗎？
點似得嗰邊咁繁華咧？揾錢窿路又多。如果我係師兄你啊，老早就已經發到唔清唔楚啦。我冇呃你嘅師兄，真嘅？你唔信我啊？如果我呃親你嘅，就冇好死㗎啦，師兄。哎，又講錯嘢。究竟係點樣㗎？講嚟聽下。哼，講到食，包心刺肚，物有所值；講到色，燕瘦還肥，中意就拎。講到揾錢咯，最快都莫如 quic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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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喂，吓？咩叫 quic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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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？哦，即係推牌九啊嘛。你個死嘢，鬼把後尾枕，原來拎我啲錢 ，quick quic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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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晒我啲錢啊！唔係啊，師兄，如果我輸過你啲錢咧，就雷劈噶啦，師兄。咩話？唔係劈你，係劈我啊！任你呃啊，你都唔呃得我幾耐？究竟係點樣？講埋落去。啊，係啊，嗰邊有間杏花樓啊，入邊有條女啊，好正噶，真係靚到啊，冇得頂噶。真係好嘢啊！金發，今晚阿佳哥啊請我哋兩個食宵夜啊！對唔住，我唔去啊！唉，既然阿佳哥咁俾面我哋啊，咁你咪許遲咯！我哋去啊！啊！師傅話佢哎呀，唔係金花，我係真心噶。我唔中意啊！咁即係唔俾面我。而家你仲有面嘅，萬一俾我師傅知道啊，嗰陣時你就冇面啦。啊？乜蘇師傅嚟咗咩？師傅真係喺度啊！咁我就第晚就請過你啦。唉，楊伯，我呢頭婚事咧，全部指意晒你噶啦！只要你申訴唔再收，舊數唔再要啦，咁你做緊我未來女婿咧。你呢個未來外父認真着數啊！師妹啊，我而家扶師傅翻去先。你記得聽日朝早早啲嚟練功夫喎。哦，好啊，小心啲喎，師兄。哦，師傅啊，我扶你翻去先啦。小心啊，師傅！大爺，
該加啲錢呢個師妹釘啊！原來捉來唔使吧？大少唔好跌真啊嘛！哎呀，你快啲過去啊！係啊，大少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行開，行開。你做乜踩住我件衫？冇啊！想死啊！想炒我檔攤啊！阿劍靚嘅嘢嘅，師妹釘啊！你都幾大力㗎？你仲未死啊？夠膽你就落嚟，落嚟啊！爭啲俾你嚇死我啊！你仲未死啊？你死啊！你去死啦！你個小妹丁就話嘅事，你唔想大啊你？鬼叫你亂咁索油啊！我索你有即係俾面你，我教訓下你知啦。有晒驚晒話我死咁快，出聲個聲啦！好啦，走啦！小妹丁，直小妹丁。哎呀！哇！小心啊，師傅！哎呀！哇！師傅啊，我睇我仲係孭你翻去吧啦。嗱嚟。呀！哎呀！哇！哎呀！好重啊！哎呀！哇！點解越孭越重㗎？哎呀！師傅冇事啊嘛？我冇事啊，志偉，你啲馬步功夫唔穩啊，平時練武就唔用功，一味就偷工減料啊！聽日開始要苦練腿功啊，知道嘛？哦。師傅。Cinema。去咧。
叫你踢椰子啊，做咩踢斷晒啲竹啊？係。差唔多啦，呢位試下連環三飛腿俾我睇下。仲未夠啊！我仲要加啊！喂，師兄啊，你睇下呢啲咁嘅渣嘢都揾到食喎，同我哋邊有得玩㗎？各位大叔，打上餐晏仔啊！多謝啊！阿師兄啊，呢個地方唔錯啊，唔錯，係咪啊？我冇呃你嘅。阿婆又去玩兩手咯。好啊。吓，你千祈唔好入去啊！點解啊？呢間嘢啊，食人唔掠骨㗎。咁你又話喺呢度容易發財嘅？係啫，靠賭啊邊可以發達㗎？阿炮出嚟撈啊，一定要有熟人。我哋係外來人，你明㗎啦。我明，不過我向來對賭錢都冇乜興趣嘅。阿炮，估唔到你會唔中意賭錢喎。使乜講？阿炮啊，我又去玩兩手，你一陣間翻嚟搵我。哦。買啦買啦！買啦！哎，賠啊！佢呢家賠啊，呢家休啊！多啲，小心啲啊！係啦。買啦買啦啊！買到大賠得大啊！六注咯六注，買定啊買定啊！六注咯，買定未？快啲開啦！買定啊！買定啊！息落唔收啊！走！今日啲牌啊，影真順㗎，不過擺定未？擺定未？贏贏都掂喎，哎呀，搞掂！好啦，莊家晒網啊！嘿呀，大啊！俾大佢，大！哎，莊家八九啊，收啦！專門有，你門山啦！後尾兩門山啦，中間啊有得賠。唉，成日都好有數，贏一鋪輸一鋪，成日得個吉啊！啊買啦嚇，係呢鋪啊，買個鋪買個鋪。唉，買定嚟手啊！擺好未？擺好未？係咁快啊！擺嚟啊！雙手啊！哇！驚到人真係喺度圍村，執得贏都緊要啊！呢啲牌頭尾殺啦，賠村門啦！換裝。
啊，等我嚟。買落開先啦，夠俾你走啦，有分數啦，好多兩鋪添啦。好，啲咩？師啊，我急尿啊，我走先。你唔係急尿，你驚到飆尿啫。師啊，阿炮，你話唔中意賭錢，點解仲企喺呢度啊？佢唔係唔中意賭錢，不過輸打贏要啫。老友，你唔好出口傷人。你話佢輸打贏要，你有咩證據啊？我當然有證據啊！你個好師弟就係證據啦。上！大佬唔該你手下留情啊！哇，大佬你功夫咁犀利，我哋做個朋友咧。做個朋友係可以嘅，不過從今以後你要乖乖地聽我說話，點啊？好啦，大佬你話點就點啦。好，你聽住。應咗我哋嘅婚事啦，咁就要恭喜你啦。不過等我辦完正經事，就由我主持婚事，一定要好好啲鋪張一下。多謝大哥。介紹兩個朋友你先啊！嚟好嘅啊，半桶水得啦。呢位係我大哥，你好。呢位係我好兄弟阿炮。金花，今晚餐宵夜我請，無論如何你都會俾面啊！對唔住，我係賣藝，唔係陪酒。金花，咁你真係唔俾面我，喺我朋友面前想丟我架咯喎！喂！我哋俾面你先請你去嘅啫喎，如果你唔去啊？如果唔去係點啊？食咗我咩？唉，金花，哎呀，乜你咁噶？我唔中意啊！唉，人哋一班好意咪許事咯。你咁中意啊？你去到夠啦！楊姑娘，唉，佢哋兩個太唔似樣啊！我替佢哋向你賠罪。唉，唔敢當，唔敢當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唔使唔使。對唔住啊！
凌千金真係識藝相傳。過獎過獎。師傅，你休息啊？請過去坐。好啊。嗰個拜公係邊個？哦，佢係本地有名嘅拳師蘇乞兒啊嘛。蘇乞兒真係踏破鐵鞋無覓處。蘇師傅，好耐冇見喎。哦，你係邊位啊？陳彪，點啊？你唔認得我啦？說我老眼昏花，我唔認得你係邊位喎。你唔使詐地啦，你會認得我嘅。師傅啊，佢係陳彪。阿佳，大哥，我要接收呢間杏花樓，你叫老闆嚟啊！好啊，我即刻去。蘇乞兒，由而家開始，我要你知道我陳彪嚟，我一定要接收你間武館，我要令你家破人亡，孤苦伶仃。大哥，九叔嚟咗啊！你就係呢度嘅老闆係咪？好啊，有乜關照啊？阿佳，你將我意思話俾佢知。好啊，啊九叔，你聽住啊！由聽日開始啊，你間杏花樓交由我大哥管理。咁點得啊？咩叫唔得啊？我嗰間賭館都得啊，呢間杏花樓點解唔得啊？唔得，唔得都要得。啊？唔得都要得啊？啊！你嚟搶先嚟。接唔手添，師傅冇事啊嘛？冇事，我冇事。我話你知，練功夫啊要眼明手快嘅，如果唔係，就搶唔到師大啦。知道啦。邊度個叉燒包啊？飲茶。唔通係飲酒咩？你一個人啊？你見到有兩個人咩？連埋我咪兩個人咯。哎呀，咁噶，真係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咁快你？飲杯茶順下條氣先啦。咁又唔同。小意思啫，小意思啫。哎呀，對唔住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，小意思啫。隨便叫嘢食啊。等我嚟啊。哎呀，真係對唔住啊，又會咁啱嘅。唔緊要。叉燒包啊。
OK，走路。誒，我夾俾你食啊！誒，等我嚟。你輸啊！哎呀，哎呀，拍住啊！滑住，嘿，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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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住，滑住，滑住，嘿，嘅，嘿，咁打，嘿，滑住，滑住，嘿，哎，九叔，啊，呢件事我真係幫你唔到咧。師傅啊，你咁好功夫都幫唔到我？唔係講打講殺就可以解決問題噶。咁啊真係難搞。啊，唉，你叫我點做好啊？講又唔得，打又唔得。師傅，咁點至得啊？你教我啦。九叔，啊，啱啦，你哋翻嚟。啊，嚟啦嚟啦嚟啦！你同我呃下你師傅啦，究竟咩事啊？咪就係嗰晚嘅事啦。你哋走咗之後，我以為冇事啦。啊，點知嗰個街夾硬要我將個杏花樓讓俾人喎？你話仲有冇王法啦？啊，阿街搞鬼嘅，咁咪就係咯。師傅啊，你話點啦？志偉啊，阿佳而家喺邊度？我喺呢度。蘇師傅啊，小心啲啊！陳師傅，你嚟呢度有咩事啊？阿佳喺蘇師傅面前，究竟係邊個打傷你嘅？你即管講出嚟，講啦嘛！佢兩個啊？你兩個過嚟。係邊個打傷佢嘅？師傅係我，唔係啊！究竟邊個？師傅係我，點解要出手傷人？因為佢調起金花。呢種人應該俾啲厲害佢睇啊！志偉，師傅，你斟杯茶，向陳師傅叩頭認罪，去啦嘛！你以為敬杯茶叩頭就算啦咩？可以你將佢交俾我，等我親自幫你教訓佢。師傅，一人做事一人當，要湯要斬，即管嚟啦！好嘢，幾位？呢件事完全由我而起，
你要教訓嘅，即管教訓我啊！金花，你企埋一邊。蘇師傅，你用中你嘅徒弟，而家搞出咗事，你就推三推四。我睇你都係將佢交俾我。如果唔係，咪怪我唔俾面啊！點啊？陳師傅，國有國法，家有家規。徒弟犯咗錯誤，做師傅嘅有權教訓佢。志偉，師傅，過嚟。師傅，金花，唔關你事，你唔好理啦。陳師傅，即管教訓我啦。又似你哋個畜生，俾人追到上門。我飛咗你，快！師兄啊！陳師傅，而家你滿意啦？蘇師傅，你好嘢。哼，開車。咩事啊？吓！哎呀！邊個打成佢咁樣㗎？阿爹啊，唔好問咁多啦，你睇住佢先，我去攞藥啊哦，你覺得點樣啊？師姐，師兄傷成點啊？你入去睇下佢啦，我去攞藥啊。志偉點啊？好彩，仲未死得。你梗係為咗師兄嘅事嬲咗師傅係嘛？你唔係我師傅啊！唉，咁花，你寧願打傷你自己嘅徒弟，都唔願意得罪人。我唔認你呢種罪貓師傅啊！咁花，你唔好喊，你怪師傅，師傅唔怪你，你唔知師傅嘅苦心啦。因為我唔想你師兄咁後生就俾人打死，我逼不得已先至打傷佢噶。師傅，你估師傅又唔痛心咩？師傅比你仲痛心。師傅，對唔住啊，我怪錯咗你啊，你原諒我啦。好啦好啦，起身啊！不知者不罪，你跟我嚟。嗱，呢啲藥你拎翻去俾師兄啦。我陳彪做人一向話一就一，話二就二，言出必行。我同蘇師傅啊幾十年交情，我點開口好啊？照你咁講，即係同我冇交情嘅啫。你千祈唔好咁講啊！我唔係咁意思啊！咁咪得啦，只要你將蘇館轉租俾我，以後包你有好處。咁即係叫我趕蘇師傅扯啫。我希望你唔好敬酒唔飲，飲罰酒喎。蘇師傅啊，你千祈唔好怪我啊！我都唔想咁做噶。哦，唔會，我唔會怪你。要怪嘅都怪我自己啦。我唔會令你難做噶。啊，
咁你即係應承我咯喎。應承啊！好，咁就一言為定啦。你咩時候搬嘅就話聲。好，我話你知嚇。唔該晒你喎，蘇師傅。好，我走先啦。慢慢行，慢慢行。大哥啊，恭喜你身為館主，正所謂心想事成啊！咁大間蘇館都係你噶啦。哼，呢啲係我師兄嘅本事，算我。大哥啊，你嗰啲事已經冚唪唥搞掂晒咯，咁我嗰啲事仲未掂喎，咁點啊？哦，金花婚事啊，萬事有我，包喺我身上。哦。你定啲啦，先實搞掂嘅，嗬。師傅，俾翻我啦！好，俾翻你，嚟攞啦！呢度啊，呢喺呢度啊！喺呢度。咩啊？師傅啊，俾翻我啦！唔好啦，我俾翻你。又笑你。哎呀，你啲功夫未夠。俾翻我！師姐，咩事啊？師傅搶咗我個玉佩咯！喺呢度啊！嚟阿昌啊，幫我搶翻佢啊！得，你嚟啊！師傅走啊！你係就得。我排低得㗎啦。你哋可以翻去啦。我哋走啦。嗱，未來外父係咁以點收下啲禮金？唉，唔使啦。裏邊咧有2對金額，4條頸鏈，係咪嫌唔少啊？唉，唔係，少啊少啲，不過自己人啊，唔使客氣啦，冇所謂啦吓。仲有啊，嗱，呢一沓咧就係你歷年嚟喺我度賭錢輸咗之後寫落俾我欠單，從今之後咧點啊？一筆勾銷啊！咁你滿意啦，未來外父？唉，滿意到極添啦！嗱，我揀好日子接金花過門噶啦。哦，係咁你要快啲手先得啦。嗱，一言為定啊！唉，當然啦。我走先啦。請。
哇！哎呀，阿爹，你未得我同意，點可以收人哋聘禮啊？唉，咁花女仔大咗梗係嫁人噶啦。嗱，我同你揾呢頭親事，對方有財又有勢，有乜嘢唔好啊？其實你貪佢有錢同埋驚咗佢就真。係啊，我係貪佢啲財，我怕佢嘅勢，咁啊點啊？唔通你嘅醉貓師傅唔怕咩？如果佢唔怕，佢就唔使成日匿埋喺爛屋度，唔敢出嚟見人啊！啊！阿爹，我死都唔會應承啊！楊伯，你咁做真係想害死師姐嘅啫。係咁啊點啊？呢啲係我家事，唔使理你，你同我扯啊嘛，扯出去啊！扯咪扯，有錢走。唉，金花，你就算唔為自己着想啊，你都諗下我咁大年紀啊嘛。唉，你自己諗清楚下啦。阿炮哥，大哥咧？哎呀，有咩事可以同我講啫嘛？係要揾大哥嘅咩？唉，呢啲事唔關你事嘅。喂，咩事啊？係我終身大事，我向大哥報喜。到時啊，你要飲多杯啊。哦，我梗飲嘅，不醉無歸啊！炮哥，你真係俾面啊！喂，咁又唔係噃。炮哥你，俗語話，凡事都唔好太老定啊！唉，聘金都收咗啦，我仲唔定？你啊以為啦，一日未拜堂未上床啊，個新郎哥未必係你嘅懵佬。唔會啩？我信得過金花嘅。哎呀，你信得過金花啫，但係我信唔過你外父啊！誒，你同我定，佢親手收咗我聘金嘅。哼，好笑啦！你都睇清楚好啲，最弊輪到你啊，都未到你啊！唔會啩？哼，唔會啊最好啦，醒定啲細佬。好酒啊！我好耐都冇飲過咁好嘅酒。我留翻佢慢慢嘆至得。師傅啊，我以後都唔會拎咁好嘅酒俾你飲噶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呢啲酒好貴噶。哦，點貴法啊？你講嚟聽下。師傅啊，我唔講得俾你知噶。金花，你唔講，我飲得唔安樂噶。師傅，師姐講咗出嚟，你飲得更加唔安樂啊！咁巴閉，點解啊？你飲緊嘅酒係師姐嘅賣身酒嚟啊！賣身酒？你師姐究竟嫁俾邊個？你快啲講！就係化中我哋嗰間武館嗰位姓陳嘅陳彪啦。呢啲酒就係陳彪噶。豈有此理！呢啲酒係陳彪嘅？係啊。佳哥，我個好女仔。閘住！佳哥啊，你我係嚟揾你算賬嘅。算賬？佳哥，翁婿上頭，你嘅咪即係我嘅，有乜好算啊？你嗰隻老狐狸啊，收咗我啲聘金，又將金花許配俾陳彪，買一開二，你算盤都打得幾響啊！不過你打錯咗啦。佳哥，唔會啩？有啲咁嘅事？喂，我幾廿歲人，點會搞啲咁嘅嘢啊？喂，我咪明明收咗你張聘書嘅。
嗱，你唔信，我入去攞俾你睇下，你等等下。嗱，睇下啦啊！冇錯啦啩？你自己睇。入嚟。好女婿啊，好女婿啊，手下留情啊！你死啊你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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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楊老伯，志偉，咪係你啊！快啲嚟救我啊！哎呀！哎呀！上！哇，頭殼頂浸浸涼喎！而家你知道我厲害咧？
死妹釘啊！係你哋今日攞嘅酒，你飲咗佢啊，可以增加功力㗎。
嚟啦嚟啦！阿昌，快啲俾酒我，快啲啊！知唔知？你個衰仔偷晒我啲酒飲啊！呢幾日出手係醉拳嚟喎，阿張，你搞乜鬼啊？原來偷咗我啲酒飲功夫咁犀利喎！喂，上子吹簫，地上飆啊！哎呀，舉杯全前上前啦！出醉拳添啊！醉拳都冇用啊！唔係醉拳，係丟手啊！死妹釘啊！咁個刁手啊，射都死啦！我睇你做咩伏飛？阿昌冇事啊嘛？冇事。我攞你命！大師，大佬，等陣，我想，哼，你想死啊？豈有此理！舒服晒。你冇事啊嘛？
事啊？阿昌，呢啲係咩嚟㗎？整湯圓嗰啲糯米粉嚟啊！背先踢走，滾地走啊嘛！總算解決咗佢啦！阿昌呢？阿昌唔見咗啊！阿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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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昌！哎呀，咁少酒師傅夠喉嘅。阿昌唔見咗啊！師傅啊，阿昌去咗邊啊？我點知啊？阿昌，師傅，阿昌，你同我定啊！咁巴，阿昌死唔去㗎。阿昌啊，你詐死都詐得幾次喎？師傅，嗰啲酒認真坑啊，飲到我陀陀擰喎。坑啊咧！功夫又唔俾心機學，好學莫學我紅鼻哥，豈有此理！阿昌你抵死啊！師兄打上身！好啦，你都夠大膽啦，居然咁大膽炸死嚟呃我哋係嘛？咦，起身！哎呀，你又咁炸死啊！ 피말리던 싸움 끝에 남은 건 장난기 어린 제자의 미소였습니다. 여러분 재미있으셨어요? 구독, 좋아요, 그리고 댓글은 모두를 행복하게 해줍니다. 꼭 해주실 거죠?